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無上甚深微妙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好，呢度放掌。好，咁今日有一個殊勝嘅因緣啊，去研讀印順導師嘅教制、教典與教學。咁我就抽咗係第11同埋第12嘅內容。咁第11就係論佛學嘅修學，12就係修學嘅佛法啊，即係都係一個實踐行持嘅法門。咁我哋了解佛學的修學，因為我哋學佛，你發覺會有兩種嘅咯，一種喺個修之中，即係個實踐嘅法門之中去學習；另外一個就喺道理上面去了解咯。咁所以我哋去學嘅時候，點樣喺個佛學之中點樣係一邊學一邊修咁所以就有咁佢個部分有兩點咯。第一就係佛學是佛法嘅修學，佛法嘅實踐。因為我哋學佛唔係知識上面嘅佛法咯，因為好多時候我哋學佛好多名相我哋了解我知係咪貪嗔癡或者係話點樣界定位咁樣，但係我哋有冇去實際去操作呢？即係有冇去點樣去運用呢？即係讓我哋啲妄想執着心可以降服咁但係我哋都係因為只係個知嘅層面咯我哋嘅妄想執着仍然係非常之多未能夠收攝所以我哋要喺個修學之中不外乎要真相戒學、真相心學、真相慧學，呢個三學其實係戒定慧咁再等間咧講呢個係個定係用個心學嚟代表真相三個都用真相嘅意思，即係戒係一種規範咯。你發覺世間都有好多規範啦，係嘛？世間嘅法律咁，但係呢個法律真係規範咗我哋人身體行為嘅規範咯。但係我哋個心咧，你發覺我哋諗乜都得㗎喎，係嘛？即係睇個人唔高興我哋反白眼咁樣，或者藐藐嘴咁樣。咁真相戒學就係話我哋喺個規範之中明白我哋唔係話言行舉止要規範，連我哋個心都要起心動念都要注意咯。我會對人唔高興唔開心咁樣咁所以個真相就係往上再提升更加嚴謹一啲。咁戒我哋學佛就知啦，要防非止惡即係唔好犯錯誤咁樣。因為我哋好多時候我哋喺人與人生活之中，好多時候希望達到自己嘅目的我想我喜歡我中意咁樣，咁變咗係話當我哋想要嘅時候，你發覺整侵犯咗別人噶咯喎，係嘛？包括好似取笑咁樣取笑別人人哋嬲啦，講笑啫嘛，係嘛？咁你發覺於你好似係冇乜問題喎，係嘛？咁所以我哋要學佛嘅時候要有一種戒，有一種規範咯，知道有啲應作，有啲不應作即係唔好攞人哋去取笑人哋咁樣咁所以呢個戒學就係防非止惡咁成為我哋要懂得有所規範俾自己但係呢個戒唔係話搵條繩綁住自己，唔准，只係知道唔准做乜，唔准做乜咁樣。我哋要明白呢個戒即係一個喺一個有限制、有範圍之中，各人都攞到呢個自在咯。即係譬如我哋開車上高速公路咁樣哇，有啲快啲可以行快線咁樣，
有啲慢啲，咁可以行慢線；有啲中庸之道啦，攞中間線咁樣，咪大家各取所需咯，係嘛？你發覺公路有啲車快，有啲車慢，但係都唔會阻住自己各自嘅發展噶嘛，係嘛？咁所以個戒律就係喺每個人嘅生活之中自己有一個規範啦，就係變咗自己一個自由嘅空間自由自在。你喺個唔侵犯別人之中大家都可以喺個活動嘅空間自由自在啦咁呢個就係戒學，真相嘅戒學。第二啦，真相嘅心學。其實我哋學啲乜嘢我哋都講戒定慧呢個心就係定啦。有一個定，人坐咗喺度係嘛，代表你定噶啦嘛？唔係喎，你發覺你嘅心去咗邊啊？諗下過去，諗下現在，諗下未來，係嘛？諗下突然間要買啲乜嘢，你坐喺度就已經個心已經好多妄念生出嚟啦，想去呢度，想去嗰度人唔喐啦，坐咗喺度啦，好定啦，但係個心定唔定啊？個心唔定咯，咁所以變咗呢個心學就係訓練自己個心專注同埋安住，再唔係身體嗰種我唔喐就代表定，係連個心都能夠安住喺呢個當下之中而有一種專注嘅心，專注自己一做緊啲乜嘢，感受到啲乜嘢咁所以個就係真相嘅心學咁第三啦就係慧學，呢個就係般若嘅智慧咯。因為個慧學唔係世間嘅智慧，細緻辯聰我讀多啲書，認識多啲嘢我有小聰明，咁我哋有智慧啦咁樣。咁呢個慧學就係呢個慧就係般若智慧，呢個般若就係佛法嘅般若智慧，就係我哋對事物全景嘅觀察。因為我哋對事物都係片面咯，我睇到，我聽到，我知道，你發覺全部都係片面，好單面嘅認知。但係呢個般若智慧係立體嘅圖像譬如呢個山咁樣，我只係試到一條路咁樣一條大路咁樣。你發覺有人識捷徑咁樣有小路嘅咁有啲人覺得，我又呢個草叢之中自己開一條路得唔得啊？佢就睇每個人嘅能力咯，都得咯，係嘛？咁所以變咗係話就係自己對嗰個外在嘅景象，去了解幾多就能夠發揮到幾多啦。咁所以呢個般若嘅智慧就係你對呢件事物，你係單面嘅認知，定係有一種全景嘅觀察？呢個全景嘅觀察就係事必有因，因緣果報。而家我見到呢個相，即係有個因，有前因，加咗某啲因緣，加咗個緣，變為呢個相。但係呢個相咧總係變化緊嘅，但係我哋執着呢個相啦，我喜歡我唔中意，係嘛？咁變咗係話我哋睇唔到呢個事物嘅全景咯，所以佢點樣嚟因緣跟住呢個果顯現嘅係報，咁有好多個過程咁樣，仲要果中有因，因中有果，佢唔係單向就係咁嘅樣我見到噶嘛，我聽到噶嘛，就係咁噶啦。咁你發覺你見到都係個相，有因緣和合嘅相你聽到即係嗰陣間忽然間嗰句說話咁樣。咁呢個背後嘅因緣就係佢要點解咁講件事點解會發生咁我哋要知道全景嘅觀察啦，我哋先唔會俾件事影響到我哋咯。開心唔開心高興咁樣就好似一個消防員我哋火災會點個個人都逃離火場自身安全先係嘛？離開個越遠，離開個火場越遠越好咁樣。有個消防員唔係點樣裝備好自己啦，衝入火場睇下個火頭喺邊係嘛？因為佢知道火而家呢個現象，但係唔好再俾佢惡化咯。如果我哋唔理嘅話，不斷燃燒係不斷惡化緊我哋冇辦法啦，係嘛？咪走開咯，走開就最安全噶啦。
但係消防員唔係啊，要制止呢件事嘅惡化為咗乜咪就要揾個火嘅火源咯，即係火頭喺邊，滅咗個火頭啦咁嗰啲其他嘅火種燒晒就冇噶啦嘛，佢唔會再蔓延噶啦嘛。咁呢個就係我哋每一件事而家要學呢個般若智慧，就係解決每一件事。有事發生啦，我哋點去了解再唔係我喜歡嘅就執着佢，唔喜歡嘅就逃避或者抗拒咁樣。我哋呢個般若智慧就睇到有前因有後果嘅但係我哋點樣去揾到嗰個主因咧去了解佢究竟發生咩事，再唔係俾我哋喜歡唔高興影響到我哋心咯。所以我哋學佛就要個戒定慧將呢個心學變為定，咁大家就會順口啦。咁呢個就係學佛嘅提升咯。咁我哋仲要揾一個處所學習嘅地方，好似我哋修聲聞乘啦，聲聞就係小乘啦嘅比丘戒，咁比丘就係受戒啦，咁你受具足戒啦。咁然後有一個比丘學處，即係譬如喺寺院咁樣，寺院學習咁樣，咁佢主要就係學戒律咯。即係你剛剛出家嗰5年唔可以離開寺院，唔可以離開師父喺嗰度學習，因為我哋啲妄想分別心仲未降服到，係嘛？你發覺有時候我哋去邊度，我哋都會諗起家庭啦，係嘛？諗起屋企喎，係嘛？出門諗起屋企諗起要買啲乜嘢喎，雪櫃冇啲乜嘢喎，係嘛？需要添置啲乜嘢喎咁樣。佢個心成日都想個家，或者係想一啲事物圍繞不住啦。咁所以當我哋出家就係離開個煩惱家咯。咁但係個心安唔安住咧？未知噶嘛，即係話我住喺寺院咁樣，但係我心成日都想呢樣想嗰樣，係嘛？咁所以呢個比丘學處就係喺個寺院裏邊先把呢個戒律好好咁學習，去了解對戒律對我哋自身嘅行為造作有咩益處咁樣。咁呢個就係比丘學處。咁大乘嘅六度四攝咧就係菩薩學處，因為菩薩就講發心，係嘛？我哋發心呢個發心係咩上求佛道，下化眾生。我點樣喺個學習之中認識更加多嘅佛法？但係喺個認識之外，你係要運用咯。呢個運用就係下化眾生，去利益到更加多嘅大眾咯。咁所以大乘係要行呢個六度四攝。咁呢個六度大家都識噶啦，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般若咁四攝咧，你發覺有啲就重複噶咯喎，愛語布施愛語利行同事咁叫四攝法門，即係布施攝、愛語攝、同事攝、利行攝。咁你發覺六度波羅蜜都有布施嘅喎，同四攝有咩唔一樣咧？咁布施就係你嘅行為造作，你要為咗利益別人行呢個布施，有財施、法施、無畏施但係呢個四攝嘅布施攝就係你唔單止你自己行布施咯，你要讓身邊嘅人同你一樣都係行呢個布施好似有啲去老人院去辦活動嘅咁樣去唱下粵曲唱下啲時代流行曲咁樣你識個朋友咁樣佢都中意唱歌嘅喎或者都識唱粵曲嘅喎，咁你嗌埋個朋友我哋幾時去老人院你一齊去咁樣你就係可以唱下粵曲唱下流行曲咁樣。咁我哋個朋友雖然冇學佛但係見到你都去啦好去嗰度一齊玩咁讓啲老人家開心係嘛？即係你去老人院行呢個布施唱歌讓老人家開心。咁你布施攝就係你知道你個朋友都中意唱歌嘅你嗌埋佢一齊去，即係你接受佢一齊去行呢個布施雖然佢冇學佛，但係發覺我都識唱粵曲我都中意唱幾首歌咁樣而且係話帶到俾老人家歡樂嘅咁樣，何樂而不為咁樣。咁變咗你個朋友冇學佛冇信仰，但係發覺
都可行喎，咁樣就跟你一齊去啦。咁呢個就係布施攝你攝引埋身邊嘅人同你做一個更加好嘅行為造作咯。咁就係菩薩你要點去？唔單止自己上求佛道，仲要帶引其他身邊嘅人行呢條路咯，學習呢條路咯。咁另外愛語，即係好似你呢個愛語，唔係話我中意講嘢。呢個愛語係你講一啲人哋啱聽嘅語，係嘛？有人唔開心喎，你同人開解人哋點解唔開心咁樣或者係話人哋有煩惱啦咁你要愛語，你要關心人哋咁樣或者好似好普通咁樣出入門口有呢個保安咁樣同佢打個招呼早晨咁樣食飯未咁樣。咁你短暫嘅交流都係一種愛語攝咯即係變咗係話你先開口先啦。你發覺第時佢見到人見到你，佢都會主動咁早晨咁樣或者食飯未咁樣。咁呢個就係愛語攝即係你做一種關心嘅言語咁第三就係利行，方便行啦。即係利行就係有啲人唔識做，你教佢做，陪佢一齊做咁樣，即係讓佢覺得做錯都唔緊要，有你喺身邊去提醒咁樣，就有種利行咯。即係好似我哋有啲剛剛做嘢嘅咩都唔識一啲老師傅或者係一啲年長嘅咁樣帶住啲新手去做嘢咁樣，就係利行啦。咁同事咧就係好似夾份咁樣，好似一齊去共同去面對一啲問題咯。好似搬嘢咁樣，幫手咁樣一齊去搬嘢做事咁樣你同佢一齊去處理一啲問題咁樣。當你發覺佢處理唔到啦你就去扶佢一把咁樣呢啲就係四攝嘅法門當然係話你要點去循善誘喺個佛道之中慢慢提升咯。咁呢個就係菩薩學處我哋要講發心咁樣處處唔係話我哋就係特定我要喺寺院，我要喺某個地方。當你覺得有啲需要人幫助，有啲需要人去鼓勵你就係懂得去提出咯。咁個就係菩薩學處。到跟住啦，在三學六道嘅學程中名為有學即係當我哋唔識嘅時候我哋要跟住呢個教法呢個學有學就好似有一種教法，好似我哋讀書有教科書有老師有次第咁樣循善誘咁樣一點一滴咁樣去教導我哋去提升咯。你發覺小學有小學嘅教科書，中學有中學嘅教科書教學內容咁，而且係話我哋學嘅話都唔能夠急就章咁樣我要學最深嘅咁樣，你都要一步一步咁樣慢慢去提升咯。咁個叫有學。咁到咗解脫生死啦，圓滿菩提啦，學程完畢啦，叫無學。咁喺我哋嗰個學之中小乘嘅要證到阿羅漢啦咁佢就已經斷一切煩惱咯，就已經到無學位啦。咁但係小乘嚟嘅啫喎，咁大乘咧就要等到成佛啦咁我哋先至證到佛果啦，先至就係無學。所以變咗係話我哋喺十地菩薩仲要學習咯唔好覺得我已經係發心做菩薩啦，我仲係大菩薩啦做唔使咩學啦咁我哋要一個次第嘅學習咁所以小乘嘅無學就係做證唔到阿羅漢，大乘嘅咧就要成佛啦咁樣。咁所以喺個學佛以行證為本嘅嚟講啦，佛法之學就係佛法嘅實踐。咁呢個就係我哋就係要知道知彼知彼咯。我哋係咩程度學到啲咩法，能夠運用到啲乜嘢，即係個行持。即係你學唔係話我要學最深嘅咁樣。你發覺好似盤腿咁樣去禪堂咁樣咁有啲禪師成日都可以盤腿嘅，但係你發覺你陪3-5分鐘半個鐘頭好冇，你都會腳痹啦，係嘛？咁所以唔係話夾硬要求自己過高咯，就要睇下自己嘅程度
呢個程度就係你嘅吸收程度、吸收理解程度。你理解幾多，吸收到幾多，然後用幾多，即係唔好過猶又不及咁樣，即係你知道啦，我可以做喎咁樣，你就去學習去運用啦。即係好似皈依咁樣，皈依三寶咁樣，發覺學佛，咦係喎，學佛好好喎咁樣咁你就去我有能力啦，係嘛我以佛教為我嘅信仰咁樣，我就皈依啦咁樣。但係發覺有啲係，咦朋友嗌佢啫喎，你發覺應承朋友冇辦法啦咁樣但係發覺學咗佛皈咗依都冇壞係嘛？只不過係話你起碼有班善知識，有班朋友都皈依咗啦，咁有時候去佛堂做義工都會嗌埋你去咯。呢個就係一種善嘅增長啦。咁另外啦，受戒啦，受持五戒啦，係嘛？唔係話一次就要受晒嗰五戒咯。不殺、不盜、不淫、不妄語、不飲酒咁樣係嘛？你發覺有啲唔識嘅，好似俾5條繩綁住咁樣。但係當我哋去明白啦，原來戒係可以一條一條去受咯，係嘛？所以當你屋企我仲要煮飯俾屋企人食喎，係嘛？屋企人就要食新鮮嘢喎，係嘛？不殺我受唔到啦咁樣。咁不盜咧，不邪淫、不妄語係嘛？不飲酒有啲你可以受到嘛，咁咪一條戒一條戒咁去受咯。你發覺受戒都可以復戒係嘛？即係一條一條咁樣去提升自己咯。有啲係公司要應酬嘅咁樣其他我都受到啦。不飲酒我就唔得啦，我要同屋工傾生意，要飲酒，要公司應酬咁樣不飲酒就受唔到啦咁樣咁法師問你不飲酒戒能唔能夠持，能唔能夠受持咁樣咁你咪細聲講不能受持咯咁你係自發心係自己去承受呢個責任幫你唔能夠受持啦。咁下次當你能夠啦轉咗工啦咁你咪可以再受呢個不飲酒戒，你再受埋呢個不飲酒戒咁樣咯。咁所以就係量力而為即係量你嘅理解力、吸收力，同埋能夠行到幾多，運用到幾多，掌握到幾多去實踐即係唔好人哋咁做，你又跟人咁做咁樣即係好似三日禪修喎咁樣喺寺院咁樣你連盤腿都陪得唔好咁你去寺院嗰度學啦你發覺去到寺院唯有咩打響板咁樣，做咩成日都打我嘅係嘛？我喐啲又打我換下佢又打我咁樣因為去到禪堂規矩又唔一樣咁所以大家要明白咯咁所以喺個學之中係要量力而為，跟住自己嘅能力去學習如果未能夠嘅話，先了解更加多啲先或者係話親近呢啲善知識去學習。咁進而啦，第二個部分啦，為了實踐嘅佛學不能不有義解嘅佛學，即係喺道理上邊要明白咯。咁個義解嘅佛學就係喺理論同埋說明嘅佛學咁佛在世嘅時候教導學僧，稱為教授或者教戒咁樣咁而家好似放喺我哋喺讀書學校咁樣教授就係教你佛法咯，好似教務主任咁樣即係教一啲知識書本上邊嘅注釋編排課程咁俾你咁樣即係按學生嘅程度咁樣咁又安排測驗考試咁樣，睇下你對學習吸收到幾多，咁呢個就教授啦。咁教戒咧就好似啲教學務主任咁樣講得行噶啦，係嘛？即係有時候我哋喺個學習之中都喜歡做自己想做嘅嘢係嘛？你發覺我哋排坐有個又中意起下身飲下水，去下廁所咁樣，你發覺我中意我想我要咁樣你發覺如果大家都坐唔定嘅時候，你發覺教嗰個係咪好辛苦所以樣樣都有規矩咁樣咁呢個教戒就要講大家嘅德行規矩同埋德行大家要遵守咁樣就係呢個大眾之中先有良好嘅互動咯。咁若佛
講嘅內容啊，呢個約內容就係佛所說嘅內容咯，就係法啦，或者叫達摩啊，達摩就係代表呢個法咯。所以我哋好似念皈依文咁樣啊，皈依佛陀耶，皈依達摩耶啊，皈依真奇耶咁樣啊。咁法就係代表達摩啊，就係以梵文嘅法嘅意思，就係代表個法，即係佛陀嘅教法啊，讓我哋認識啊呢個宇宙人生啊。咁其後就係集成經，即係佛所說嘅內容啦，就譯為嘅經典。咁佛制定嘅戒律咧，變為律藏啦，經藏、律藏啊。咁對於法與律嘅分別抉擇啊，釋尊與大弟子們早就開展了論議，即係喺個討論之中啊，即係佢了解啊一啊點解係一代表啲乜嘢咁樣，二就係乜嘢內涵咁樣。咁透過咁個演繹啦，稱為阿毗達摩。咁特別係法義嘅分別啊。咁如果我哋去睇呢個阿含經啊，有真一阿含咁樣，就係話一代表咩，二代表咩，三代表咩嘢咁樣，一二三啊咁樣去分別，同埋透過討論啦，去更加深入明白佛所講嘅內容咯。咁所以經過弟子們大嘅發揚啦，終於獨立成為論啦，就係論藏咯。咁所以變咗係話經律同埋論代表三藏啊。即係如果我哋去了解啦，玄奘三藏法師啊，即係對經律同埋論啊，都已經有好嘅學問咯。咁所以我哋去學嘅時候，先要理解佛法嘅內涵咁樣。咁當然唔係話我哋都要去學晒咁多啦，係咪？因為在家學佛嘅只係兼職嘅學佛人啊。咁所以變咗係話我哋就係隨力隨分，自己有能力或者對邊一個法門有興趣，就能夠就吸收到幾多咯。只係要知道一個大概咁樣個方向，但係出家就係要了解經律論嘅內容啦。咁我哋先能夠知道佛法究竟佢嘅意思係咩咯。即係好似心經或者金剛經咁樣如果我哋讀誦咁樣照字面解，係嘛？你發覺解極都唔通喎，係嘛？咩色不異空，空不異色我世間人就係知道色就係有，空就係無有定冇有定係無無定係有點解不異咧？又即是咧所以我哋搞唔清楚啦。咁所以變咗係話我哋俾個名相已經混淆到咯。咁所以喺我哋學佛之中，要知道佢嗰啲互動關係同埋佢個內涵包含啲乜嘢咁我哋先能夠融會貫通即係佛法唔係讓我哋越學越複雜，只係因為我哋對佛法理解太顯淺啦樣樣都照字面解所以變咗係話一竅不通咁睇下佛法就係另一種邏輯嘅思維咯。因為我哋去學嘅道理一種世間嘅邏輯思維我哋點去生活你發覺機械點運作咁樣咁呢啲就係世間嘅邏輯思維。但係佛法因為言語有所局限咁所以要知道每個言語名相背後嘅意思，佢想代表嘅啲乜嘢內涵，咁我哋運用起上嚟啦先至知道唔會執着咗個名字上咯。咁所以變咗係話我哋明白啦，然後喺個佛學裏邊更加更上一層樓因為我哋喺個學佛之中印順大師有講印順導師有講因為我哋佛法本來係好清晰噶咯，但係到後期啦，你發覺我哋去學佛係咪執着自己學到嘅法門
係嘛？念佛嘅覺得念佛最殊勝啦，學咁多做咩咧？係嘛？咁多經典咁難明，咁啲禪修就覺得梗係禪修最好啦，係嘛？可以領悟呢個有個悟境啦，你念佛念到幾時先去到西天啊？咁我哋去學習啦，變咗係話只係執着自己所學嘅專長咯。經典亦都係啦，地藏經最好噶啦，咁流行可以度眾生咁樣或者話金剛經梗係最好嘅經典啦，咁樣即係大家都會執着某部經論最好咁變咗係話我哋只係學佛，你越得學得多，你只係知道你只係明白佛法嗰一點一滴咯。社會好似高僧大德讀完大藏經啦，你發覺原來我對佛法即係認知一個皮毛咁樣好似佛陀都講啦，佢說嘅法就好似指甲裏邊啲泥土咁樣咯，指甲裏邊啲塵埃咁樣。佢未說嘅法就好似大地嘅土壤咁樣你發覺大地嘅草幾多同你指甲嗰啲塵蚊髀同牛髀咁呢個就係我哋對事物嘅認知了解所以變係話我哋知道只係話學到某個法門就係你嘅能力範圍之內可以吸收到嘅咯。仲有好多法門佛法嘅內容你仲未知，仲未解仲未有呢個能力去認知咯。咁所以我哋要學習。咁當我哋越學啦，點樣代表自己真係對明白佛法有一種明白啦？就係你越學越謙虛咯。你真係知道佛法嗰一丁點嘅部分咯。仲有好多我仲未知咯。咁你自然嗰種謙虛下下嘅心就浮現咯。再唔係話我識乜嘢我學呢個法最殊勝你要跟我學你先至能夠有所提升咁樣或者你修嘅法門嗰啲佛陀都唔再弘揚噶啦咁樣識講到自己貢高我慢嗰啲咁你發覺你嘅執着心越嚟越執着，咁你究竟學到幾多法咧咁所以當我哋去學習佛法嘅時候，要知道點樣去修學佛法咯。咁所以第12嘅部分談修學佛法。咁第一論聞法我哋點去聽經聞法咧？好似阿難尊者點樣係聽佛陀嘅教法銘記於心咯。呢個唔係呢個聽，呢個聞，再唔係話耳仔聽係耳仔聽，心去載咁你先至明白到佛法嘅意思咯。咁所以佢個內涵先學佛嘅人，第一要聞法，聞是聽人講解，平常以為誦經有什麼功德，真正嘅說就係因為聞法才是成為功德。舍利弗對佛說：我不聞佛說法，像瞎子一樣所以我哋聞法我哋再唔係只係表面嘅認知而係將個法載咗入心裏邊啦咁但係如果我哋唔聽聞佛法咧，即係話我讀經咪得咯，我睇注解咪得咯咁樣咁我哋仍然係一種片面嘅理解咯。因為發覺我哋誦經都係係嘛？知道明白嘅就知道，唔明白嘅就唔知道就讀極都唔通嘅，讀極都唔明嘅，究竟講咩咁樣咁所以我哋喺佛法之中好似舍利弗講啦，如果唔聽聞佛說嘅法，就好似瞎子一樣即係我哋有手有腳啦，你發覺冇眼，瞎子就係冇眼咯，樣樣都係盲摸摸，你發覺亂碰亂撞係咪碰釘如果當我哋有眼睛啦，就知道前路點去走咯咁所以眼睛咁佛法眼睛亦都代表智慧即係好似六道波羅蜜咁樣，前5道就好似呢個波羅蜜嘅手腳咁樣，即係一個人嘅手腳你識收你識行你發覺
外道都有呢個五道啊，布施、持戒、忍辱、精進、禪定。其他外道即係其他法門外邊嘅修學都有呢5個法門啊。唯有般若呢個般若波羅蜜呢個智慧如眼咁樣，即係你睇清事物嘅真相啦，先能夠幫助到自己行進咯。如果唔係你就盲修瞎練好似道教都有行啲所謂氣功咁樣打通任督二脈要成仙我話過做咗仙就唔使墮落啦嘛，係嘛？咁你一樣係唔能夠超脫呢個輪迴咯。咁所以我哋要學呢個佛法就要了生脫死所以經云多聞能知法，多聞能離罪，多聞捨無異，多聞得涅槃。透過聽聞佛法啦，知道呢個法就係宇宙萬法。你發覺佛法同宇宙萬法係互有關係嘅喎，係咪？好似我哋嘅生活咁樣，我哋生活如果冇佛法，係嘛？會增長我自己嘅貪嗔癡咯。我喜歡，我中意咁樣就貪啦。你唔高興，你唔喜歡啦，憎恨啦，係嘛？人做乜你又做乜啦，咪愚癡咯。咁呢個就係世間嘅法。咁如果你認識佛法啦，全部都係因緣果報，你執着啲咩咧？係嘛？你發覺如果我哋讀多啲書，有學位有學歷啦，出嚟做嘢，你發覺係咪你可以自己揀工作當有升遷你咪自己揾新公司再唔係你唔讀書咩都冇知識咁樣，你發覺你等人請你嘅啫喎，係嘛？當公司可能要執笠，你擔心被炒魷魚咯咁樣，係嘛？就係因為我哋冇能力嘅時候不能自主咯。但而家我哋學佛啦，有能力啦，可以自主自己嘅未來咯，自主自己嘅生命咯。咁所以多聞能知法呢個宇宙萬法點樣用喺自己嘅生活之中即係喺個社會唔會迷失自己咯即係我哋知道我哋點樣係正義嘅財我哋係正確嘅付出，有正確嘅收入咁樣一個正財同埋人生知道世事有變幻噶啦，有好梗有壞噶啦。當壞嘅時候出現我哋唔會俾外在嘅因緣困惑到自己咯咁所以多聞能知呢個唔單止佛法，仲要知道宇宙萬法即係我哋活喺呢個世間嘅世間法。多聞能離罪當我哋聽聞到佛法啦，先至唔會咁容易犯錯咯。因為發覺我哋喺個人生之中好多時候我中意我喜歡，你就已經侵犯咗人哋噶咯喎，係咪？即係發覺點解會有交通意外就係有啲人不小心駕駛啦開快車或者亂 cut 線咁樣撞到途人撞到建築物撞到其他車咁樣咁呢就係因為我哋唔知道收攝自己嘅妄想執着心放縱自己嘅貪嗔癡，做種種惡業咯。咁到啦多聞捨無異啦，呢個無異就係無因無果咯，係嘛？世間都有好多無因無果噶好似賭錢或者投注咁樣。咦，你贏咗少少錢我覺得我賭大啲咪贏多啲咯，係嘛？咁你發覺呢個無因無果嘅事情咁樣你咪會執着。你發覺投機炒賣可以係嘛？喐下又賺好多咁樣，變咗你就話我要瞓身買大啲咁樣，咁變咗係話你喺個無因無果嘅法面前你就失去咗自我咯。咁當你知道啦做咩事情都有因有果因為你輸錢皆因贏錢起可能你贏過一次啦所以瞓埋個身去賭大啲，變咗你輸得更加多。咁你知道賭錢唔係話玩身家咁樣，即係小賭怡情咁樣反正食
飲都去咗啦，我哋倒少少咁樣啊，當係一種開心咁樣啊。咁所以知道呢個因果法啦，就唔會俾一啲冇意義嘅嘢牽引住咯。即係好似有多啲而家有好多俾人呃錢咁你犯咗咩法你有啲咩不正當嘅行為咁樣咁俾人呃咗咁樣，就係因為接到電話啲人可能係心虛做咗啲犯法嘅嘢咁樣俾人嚇一嚇咁樣，你就損失咗啲錢啦。如果你係真係自己行一個正義嘅話，半夜敲門也不驚咁所以多聞捨無異因為佛法不斷教我哋嗰因緣果報事必有因而係知道每一個言語行為都係由心念所起咯。咁你發覺你取笑別人，點解你要取笑別人你個心諗呢個人可欺喎，係嘛？咁你咪取笑佢咯，係嘛？講到佢嬲講笑啫嘛，咁樣你發覺嗰個人會唔會同老闆講笑取笑老闆唔會啦嘛，係嘛？去炒你魷魚添咁所以變咗係話我哋好多時候個心起心動念放縱咗自己啦，犯咗種種嘅錯誤咯。咁所以我哋要懂得啦，多聞捨無異。咁到第四啦，多聞得涅槃因為我哋知道啦我哋涅槃就係一種解脫自在咯。因為我哋個心就係俾事情困惑住諗東諗西，你話個轉極都轉唔出嚟困咗個死胡同裏邊越諗越複雜就因為我哋諗嘅時候，你就已經諗到自己係啱咯，係嘛？我咁樣轉係冇錯嘅咯，或者係對自己好嘅咯，我哋咪轉咗落去咯，轉喺個無底洞裏邊咯，不斷喺度糾纏兜兜轉轉咁樣希望會轉好咁樣，但係因為我哋嘅認知有限啦，困咗喺個死結裏邊轉唔出嚟啦。咁我哋多聞啦，知道佛法點樣可以心開意解，係嘛？咁我哋就能夠得到呢種清淨自在呢個涅槃代表清淨自在，即係再唔會有事物困擾到、干擾到、影響到我哋咯。咁我哋自在啦，就會更加睇到清楚事情嘅發生咯。即係你唔好第一身去諗發生喺我身上好嚴重嘅好複雜嘅咁樣冇人了解我噶啦，冇人明白我噶啦，咁樣係嘛？咁你用一種佛法去睇事情就好似你打死一個繩頭咁樣就有啲做縫紉嘅咁樣台面擺咗好多繩咁樣忽然間有一個繩跌咗落地下跌翹咗好多個圈咁樣，你唔識抽呢度又有一個結抽嗰度一個死結咁樣咁我哋有一種清淨嘅心睇下個結由呢個繩頭去慢慢逐個結去解咁我哋先解開我哋心中嘅結咯。因為我哋個心太多心結啦，千千萬萬，有喜歡嘅，有唔中意嘅喜歡嘅一大堆，唔中意嘅有一大堆咁樣當我哋不斷喺度諗嘅時候，不斷喺度轉咯，就好似不斷抽嗰啲繩咁樣啦，個結咪越打越實咯。咁如果我哋由呢個繩個結嘅心去解啦，你跟循點樣可以揾到個繩頭咁樣將佢抽嚟咁樣，自然呢個結就能夠解開咯。咁當然要用心咯，所以我哋要對佛法了解幾深啦，先至掌握到幾多咯。咁所以我哋要學習呢個多聞啦。咁要從三處去聽聞啦。咁從佛法佛去聽聞但係佛已經涅槃咗啦。咁我哋就冇因緣親近佛陀咯。咁第二日同佛弟子聞佛有10大弟子或經典250人咁樣咁但係佢哋相繼都涅槃咗啦。咁我哋唯有跟隨現在嘅佛弟子就係啲出家人咯。因為佢哋跟住佛嘅戒律
出家人就以戒為師啊，所以受持比丘戒、菩薩戒咁樣啊，受持三壇大戒，以戒為師啊，咁就係佛嘅弟子啦。咁我哋聽聞佛嘅弟子去說法啊，我哋就更加明白呢個道理咯。咁第三就係從經典去聽聞咯。啊，咁呢個經典就係從佛所說嘅經文裏邊去理解啦。咁就係我哋要懂得去明白佛法佢嗰種互相運用或者嗰個層次咁樣即係唔好一讀我就先了解《金剛經》，先了解《心經》先咁樣如果有聽我講《金剛經》就知道啦。《金剛經》係大學課程嚟嘅喎，係高等程度課程啫喎。咁你係咩程度啊？係嘛？基礎程度到未啊？好似 BB 班嘅 ABC 都未識嘅時候你學高等程度嘅大學課程得唔得？梗係唔得啦，係嘛？所以變咗話《心經》260字究竟講咩㗎？又有又冇咁樣，係嘛？咁到《金剛經》啦所謂即非是名咁樣究竟講咩咁樣因為我哋對佛法嗰個運用嗰個方法唔了解啦，就變咗係話困咗喺個所謂即非是名究竟係講緊啲乜嘢咯？因為我哋對言語仍然冇種邏輯思維理，點去解開佢嗰個內涵因為我哋都係字面解所以變咗係話仍然困咗喺個名相裏邊咯。咁當我哋去知道啦佛講嘅內涵，每個字都有佢個內涵咯，唔好俾個名相困咗喺嗰度執着是就是，係就係，唔係就唔係咁樣咁所以我哋要明白佛所講嘅內涵即係好似簡單《心經》咁樣第一句係咩觀自在菩薩我哋讀過噶咯喎，咁樣我哋知道觀自在菩薩咪代表觀世音菩薩咯，咁樣咁點解要用有時又觀世音菩薩，有時又觀自在菩薩咧？咁樣你有冇諗過咧？冇喎，或者係話經典咁寫，我咪咁去理解咯，咁樣原來觀世音菩薩就係觀世音菩薩行慈悲嘅一面咯，因為聽聞眾生嘅呼救聲，聽聞呼救聲而救度咯，即係觀世間嘅音咯咁有種觀世音菩薩嗰種慈悲心咯。咁觀自在菩薩咧就係講觀世音菩薩嘅般若智慧咯，係嘛？即係佢有呢種智慧觀自在先係能夠對所有事物都係嗰種自在、自由自在咁樣即係不受事物所困惑影響咁所以就係觀世音菩薩，第一叫觀自在菩薩因為心經就係講般若嘅智慧所以用觀自在菩薩放喺第一位咁樣咁亦都係話咁個菩薩咧就講發心咯，係嘛？當我哋眾生凡夫發心就已經菩薩啦，因為我哋發呢個心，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就係上求佛道，下化眾生就係我哋已經對呢個佛法好想認識更加多，而且係話下化眾生就係想利益到身邊嘅人咯，身邊有緣無緣嘅人讓大家都得到呢個利益當我哋有發呢個心啦，就已經菩薩啦，即係話你係初地，即係根基好淺嘅初地菩薩，定係好似觀世音菩薩已經十地菩薩以上啦，係嘛？咁所以變咗係一步一爪印即係好似去讀書咁樣我發心讀書咁樣，我哋報一間學校啦，咁你已經係嗰間學校嘅學生啦。但係嗰間學校有小學部，有大學部，有中學部，有大學部咁樣咁你發覺你係學生，即係小學嘅學生咁有中學生、大學生咁樣，要經過10幾年嘅學習先成為大學生咯，即係一層一層咁提升咁樣。佢哋學佛就係初發心啦就係想認識更加多嘅佛法為一個起步點咁所以我哋就係一個成為一個菩薩咁樣，就係初發心咁呢個就係第一，就係論佛法就係
點去聽聞佛法，即係我哋要第一步，究竟要點呢？係嘛？就要多聞聽聞佛所講嘅內容咯。唔單止喺睇經文裏邊亦都會聽法師嘅開示，了解佢嘅內涵。咁我哋先能夠好似智者大師咁樣你發覺智者大師喺讀誦妙法蓮華經嘅時候咁到有一個時候啦，佢就當下就能夠感受到而家佛陀仍然喺靈鷲山為大眾說法咯。因為智者大師係佛入滅1000年左右嘅人物咁佢喺中國喺五台山喺天台山成立咗天台宗咁樣。咁佢喺研讀妙法蓮華經嘅時候能夠感受到佛當下為佢說法咁呢個就係嗰種親身嘅體悟咯。所以我哋學佛能唔能夠有種虔誠嘅心、專注嘅心能夠喺讀經嘅時候如對目前即係佛就好似你喺你眼前咁樣教導緊我哋咯。咁所以呢個就係我哋喺個三處聽聞之中要去好好嘅掌握學習